喂，大家好，呢度係嘉頓，呢度每日咧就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就講啲部署同策略嘅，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有邊就講重要或者有參考嘅，我哋睇睇呢個香港嘅恒生指數分析啦。首先啦，我哋 review 翻上一次分析先。咁今日啦就係呢個香港時間嘅4月4號啊，又係兒童節啦，又係呢個清明假期啦，又係呢個復活假期啦。咁首先祝大家假期快樂啊！好，咁啊，我哋先講翻我哋恒生指數一個 overall 嘅大 picture 啦。咁啊，呢個長遠啲嘅睇法咧，一定要同大家講嘅。我哋由大至細慢慢去拆解呢個恒生指數港股啦。嗱，首先啦，我哋之前咧一直都講一個位置嘅，咁應該跟開嘅跟開家庭嘅聽眾朋友就應該好熟習呢個位置啦。咁啊，大概就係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就係22,600至到22,200啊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咁家庭咧就俾咗個名佢嘅，就叫做港股終極大波市啊。咁成功挑戰咗呢個大波市之後呢，咁我哋港股呢就會睇得比較上更加高嘅位置啦。咁啊，呢個港股終極大波市呢，其實之前呢都挑戰過幾次嘅。咁啊，喺2022年啦、23年啦、24年啦，咁啊都係失敗咗嘅。咁最後啦，上年2025年呢，就終於成功挑戰咗啦。咁成功挑戰咗之後呢，咁港股就真係向翻上走啦。咁啊，走得比較上遠啲嘅位置。咁啊，去到今年最高嘅位置就去到28,000呢個位啦。咁啊，而家咧就稍為回咗少少落嚟啦，咁我哋慢慢再去講解啦。咁所以咧喺未來後市嚟講咧，其實嘉頓咧都認為港股咧仍然都繼續可以向上邊嘅位置挑戰嘅。咁個原因就好簡單，就係喺價格走勢圖表上面睇到出嚟，就係佢成功打敗咗呢個終極大波市啦。咁呢個好簡單嘅原因啦。咁至於近期嚟講啦，咁再拆解咧，咁港股嘅走勢如何咧？咁嗱，咁近期嚟講咧，其實上年9月開始啦，咁啊嘉頓就俾咗條紅線俾大家嘅。就係24,800呢個位置啦。咁24,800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重要嘅，喺當時嚟講，同埋去到而家呢刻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啊，因為咧喺24,800樓上條紅線樓上咧，咁嘉頓就認為咧港股仍然都有條件繼續向上嘅。因為自從上年關稅戰打後啦，咁啊上年就4、5月左右咧，咁啊港股就喺低位，咁就一支箭咁樣慢慢向翻上走，咁就一直都冇回過落去低少少嘅位置嘅。咁我哋咧就會睇住24,800呢個位啦。咁如果港股仍然企喺24,800樓上嘅話咧，即係代表港股仍然都有條件可以繼續上樓梯級。咁但係萬一佢跌翻落24,800樓下嘅話咧，確定咗喺樓下啦。咁啊喺樓下做嘅話咧，咁港股就有條件咧就可能回翻低少少嘅位置，甚至乎咧可能會喺下邊一啲地方啦，咁啊會發展一陣先至重新 pick up 一個動力咧，先至繼續向翻上走嘅。咁所以24,800呢個位置咧，就喺當時9月份啦，至到而家今時今刻啦，應該都差唔多都6個月噶啦，都差唔多啦，係啦，9、10、11、12、1、2、3、4，係啊，6、7個月噶啦。咁啊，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知道啦，如果仍然24,800樓上，仍然都有價講，但係跌翻落樓下嘅話咧，因為我哋會預示到啊個港股會需要去做一啲回調嘅動作啦，咁所以咧做啲安全措施嘅話咧，咁啊點都要做足噶啦，咁啊可能買啲保險啊，做啲對沖啊，即係交啲保險費啊、premium 啊，或者大家要去會唔會需要去計下數去減下倉咧？咁啊呢個就一早已經同大家講咗噶啦。咁啊去到近期啦，咁啊見到港股咧就去到24,800呢個位置啦，附近啦喺度遊走緊啦。咁啊上個禮拜啦，咁其實曾經跌過落24,800樓下嘅。咁啊，去到我哋下邊嘅243呢個位置啦，就 hold 住咗啦。咁其實今個禮拜都係嘅，頂住咗。咁所以咧24,800樓上同樓下咧就劃分到我哋究竟個部署策略係點樣啦。即係嚟緊未來 forecast 到港股可能幾個月嘅走勢如何啦。咁至於再近期少少啦，咁我哋4月份咁啊都有個睇法嘅，每個月都有嘅。咁嘉頓就俾咗2個位置俾大家。咁上次週末影片咧就同大家講咧，因為上個禮拜6做影片咧就未結算嘅，咁啊應該係今個禮拜1先至結算，咁但係咧唔係應該係啦，咁啊係啊，今個禮拜1先結算嘅，咁所以咧上個禮拜都同大家講，預先俾咗個位置俾大家，如果有咩特別變動咧，先至再 update 大家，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就會沿用呢2個位置噶啦，咁啊最後啦，咁你見到嘉頓都冇特別 update 咧，應該就係冇變動啊，咁所以我哋 review 一下啦，上次4月份嘅2個重要位置。上面就係25400，下邊咧就係24630。咁你見到咧，我哋條紅線248啦。咁所以咧，今個月咧就俾多大概200點 buffer 佢啦。呢個綠色 area 就非常之重要啦，就大概24630同埋248呢個綠色 area 啦。咁上面就254啦。咁啊都一樣啦，同上幾個月基本上個個月都係噶啦。咁啊，如果港股能夠企到上5,400樓上嘅話咧，咁我哋4月份咧個方向咧
就會向上睇嘅。咁但係萬一跌翻落去24,630樓下嘅話咧，咁我哋4月份咧嘅方向咧就會向下睇啦。咁啊，你見到咧好多嘢都非常之吻合啊，就係因為咧24,630至到248呢200點左右啦，咁亦都係我哋嘅紅線非常之重要嘅位置啦。咁所以4月份咧就真係暫時嚟講都比較上關鍵啲啊，呢個重要位置係啦。咁所以我哋一定會睇住呢個位噶啦。咁啊，其實咧，自從上幾個月啦，喺3月份咧，其實佢就首先第一個月咧就出咗我哋重要位置樓下嘅。咁其實呢個當時都同大家講咗啦。咁啊，3月份就一定唔係升噶啦，因為跌咗落我哋重要位置樓下。咁最後咧就慢慢推到落248 hold 住咗。咁因為248始終都係個大位啊，咁所以3月份你見到佢就係夾住咗咧呢個位置啦，上唔到頂住咗，跟住下邊248又落唔到住頂住咗。咁所以去到發展到4月份咧，就喺呢個大概呢啲位置附近咧，就喺度挑戰緊啦，即係我哋講過個戰場就喺呢個位置啦。買家嘅一定係會力守呢個248呢個位噶啦。咁呢個位就大家應該市場上邊咧非常之多，尤其是重要即係有影響力嘅人士一定會睇中呢個位嘅。係啦，咁已經預先部署晒噶啦，所有朋友仔。而呢個即係沽方嘅話咧，咁啊都係要挑戰呢個位啦，不斷即係如果想睇淡嘅朋友就不斷會喺呢啲位置咧進攻落去下邊嘅。咁啊，所以而家呢個位置咧，其實咧就會喺度打交噶啦，4月份。咁所以咧就要睇一睇究竟買家贏啦，定係沽家贏啦。咁就會令到港股未來嗰幾個月咧嘅發展嘅走勢趨向就我哋會做就比較上明朗啲噶。咁但係暫時如果未出到去嘅話咧，暫時我都會認為咧，港股係仍然保持住喺248樓上，都係仍然有機會可以睇好嘅，係啦。咁啊，因為呢個就最後喺近期嚟講嘅防線啊，所以一定要重要嘅位置咧，要講多幾次俾大家知道啊。248係啦，好咁啊，暫時啦。咁其實上個禮拜咧，因為今日啦，咁啊嚟呢幾日咧，應該都係長假期嘅，咁所以星期4嗰日咧都特登出咗個影片。update 大家啦，喺個會員專區度，或有啲朋友仔就如果唔係會員嘅話，未睇到嘅話咧，咁其實都特登出咗個 post，咁又好略簡短，究竟我哋呢個長假期係點樣做啦？究竟可唔可以去過市啊？定係可以進取啲啊？定係真係要做更加多嘅安全措施咧？咁啊，劃分咗幾個位置俾大家，樓上定樓下，咁啊分咗唔同嘅級別嘅。咁其實好簡單，都係沿用翻我哋嘅分析去睇嘅啫。最好佢能夠做翻呢一支陽燭企到上去254樓上啦，咁係啦，咁啊應該企到上254樓上嘅話，收市嘅話呢，咁Garden就認為呢，港股都未來可能假期翻嚟之後呢係會比較上好啲嘅，因為始終254都係我哋4月份重要位置啊嘛，咁企到樓上嘅話呢，就可以大膽少少去過一啲好倉，咁但係如果佢上唔到上254樓上，咁但係咧又喺248樓上嘅話咧，即係喺呢個藍色個格仔度啊，即係代表佢未走出我哋4月份重要位置出邊，咁係仍然都 hold 住咗，咁佢仍然都有條件咧去向下發展嘅，咁但係佢又喺248樓上，咁所以仍然都保持住喺248樓上，咁就係大家就清楚個邏輯上邊啦，係啦，一層一層咁遞進嘅，咁所以如果254樓下，但係248樓上嘅話咧，咁都有條件去即係仍然都睇好呢個港股，咁但係就要去警惕呢一樣嘢啦，因為以防咧佢真係上唔到嘅話咧，佢就可以回翻落去下邊，咁所以呢個就要大家計數啦，咁啊盡可能就即係唔會話特別太重倉啦，咁係啦，咁如果最後咧第三個 scenario 咧就跌埋落248樓下，甚至乎24630樓下嘅話咧，咁呢個長假期咧，咁大家就真係比較上危險啲啦，咁就真係要做足安全措施啦，同我哋之前一貫嘅部署策略一樣啦，一跌咗248樓下咧，一定要買啲保險啊，買啲保險費啊，咁啊自己計好數啦，咁啊最後啦，咁你見到星期4嗰日啦，咁又收翻喺一支十字星，咁啊真係曾經咧就跌過落去樓下248 hold 住咗，係啦呢個位置，跟住之後彈翻上邊，咁所以你見到周線圖咧係做一支陽燭嘅，比較上好啲啦，因為前個禮拜咧就一支陰燭啦，跌咗落248樓下啦，咁上個禮拜就一支刀住啦，就啱啱過去呢個禮拜咧就推翻上邊248樓上，咁啊即係代表咧，即係大家真係有眼見啦，248呢個位置咧真係力守啊，所有嘅朋友仔睇好港股嘅朋友仔咧都係力守住呢個位置啊，唔俾佢推落去，因為推咗落樓下咧真係會麻煩啲噶啦，咁啊至少第一個位置咧我哋都睇呢個24000啦，呢個位置啦，咁係啦，咁啊中間有個243個中途站，咁啊最後咧咁啊星期4嗰日啦，最後收市日咧咁啊做翻支刀住，咁啊未上到254樓上嘅，咁所以港股後市嚟講未話咁即係一面倒向好住嘅，始終都未上到啊，真係254我哋嘅即係一個
大樓層啦，咁啊呢個中途站嘅小樓層樓梯級啦未上到，咁但係又未推到落2400，咁啊亦犀利喺中間嗰度，咁所以下個禮拜又翻嚟要真係要再睇啦，冇辦法，個市場就係咁樣，咁啊大家真係要睇實個價格走勢為主咧，就比較上好啲，咁啊樓上樓下就影響到好簡單嘅判斷啦。好，咁所以嚟緊我哋港股嘅分析走勢點樣睇呢？咁啊講之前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家頓呢個 channel 啦，希望大家可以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S。好，咁啊講翻呢個港股啦，嗱嚟緊啦，應該星期一、星期二咧都係放假嘅，係啦。咁啊，我哋應該下個禮拜咧都即係有一半日子啦，都係放假啦。咁應該去到呢個星期三啊，8號咧先至正式有翻市啦。咁佢其實4月份咧喺傳統嘅月份嚟講咧，都係比較上少啲交易日嚟嘅。嗱，呢個係純粹之前有啲 information， 即係家頓喺市場咁耐咧，港股嘅一啲經驗嚟嘅。咁但係當然呢個唔係絕對㗎啦，因為上年其實已經打破咗啦。因為上年嘅話咧有啲突發嘅嘢啦，咁其實如果跟開嘅話咧，喺2022年啦、2023年啦，家頓都有講過嘅。4月份嘅話咧，其實港股咧就比較上即係窄幅少少嘅，即係唔係話特別大波幅嘅。嗱，咁但係上年就除外啦。上年咧呢個2025年4月份咧就非常之大波幅啦，咁冇辦法，咁呢個特朗普就發起呢個關稅戰啦，咁就一定全球都震驚㗎啦。喺當時嚟講，咁所以上年咧就一個例外嘅情況啦，咁但係咧，譬如2024年嘅話咧，4月份咧其實咧個波幅唔係話特別大嘅。咁雖然2024年咧就一個關鍵嘅月份啦，因為如果大家心水清嘅話咧，家頓當時嚟講咧就有個位置係17,000嘅。咁啊，如果2024年咧港股成功挑戰咗17,000咧，17,000係當時2024年嘅大波市嚟嘅。咁但係未去到終極大波市呢個位，就叫做大波市。咁如果挑戰咗17,000嘅話咧，咁其實家頓都同大家講，港股就曙光初現啊！喺當時2024年嘅話，咁我哋就會睇到終極大波市嘅位22,600呢個位置，至到22,200。咁最後啦，你見到咧4月份咧就真係成功挑戰咗17,000，企咗上喺樓上。咁之後咧後市咧就欣欣向榮啦，咁啊去到22,600啦。2024年嗰陣時，咁啊未成功挑戰住，咁啊回翻低，咁啊去到2025年咧先至正式挑戰咗呢個終極大波市啊，係啦。咁所以2024年都係一個，即係你可以話一個關鍵嘅月份啦，咁但係個波幅都唔係話特別太大住。咁2023年咧，咁啊4月份咧就更加非常之窄幅啦。咁呢個就係 typical 典型嘅例子啦。2023年，咁大家可以 day back 翻啦，每個月去即係每一年嘅4月份去睇翻啦。咁唔知今年會唔會有例外啊？咁因為今年咧大家知道啦，而家個局勢，世界局勢都係有啲嘢喺度醞釀緊嘅，唔係醞釀緊，已經發展緊啦。咁啊唔知道即係之後發展係點樣啦？即係大家都冇水晶球啊！咁啊就係呢個中東局勢戰爭啦。咁因為其實上個禮拜4啦，咁嗰時咧都特朗普都發表咗講話嘅。咁會員專區個影片都特登講咗啊，如果佢點樣講嘅話咧，我哋會點樣即係 present 個市場啦。咁當然我哋最後都係睇翻價格走勢啦。咁嗰陣時咧，應該大家都即係希望特朗普會講多少少嘢，就講話究竟中東局勢嗰邊伊朗嗰個戰事係點樣啦。咁但係最後就應該都冇乜料到啊。咁就係咁吹噓自己嘅功績啦。咁啊認為呢個行動就非常之成功啦。咁但係即係大家投資者都希望關注佢究竟佢係想繼續搞落去啊，繼續升溫啦，定係想暫停呢個戰事咧，定係點樣咧？咁但係就冇提到嘅。咁所以大家都認為咧個戰事應該都繼續持續落去噶。咁之前就揚言話4月6號咧就會結束呢個戰爭嘅。咁而家就4月4號啦。咁爭2日，咁真係唔知。咁所以嚟緊都係醞釀，即係喺呢個長假期中會發展嘅嘢嚟嘅。咁所以大家就其實早已經部署咗噶啦。咁所以因為而家都收咗市，冇得去做啦。咁所以我哋點都要喺到8號嗰度先至開翻市咧，先至可以有啲動作可以做到嘅。係啦，咁所以我哋都係要預先去，之前就預先做咗準備啦。咁之後我哋就要即係睇一睇嚟緊我哋點樣反映個市場，再一啲 reaction 啊，一啲反應係點樣啦。咁啊，而家就暫時我哋就會睇住呢一樣嘢嘅。係啦，咁啊中東局勢一定要繼續關注啦。咁啊至於價格走勢嚟講啦，咁啊因為咧頭先都提咗啦，嗱暫時嚟講大方向仍然都冇變嘅。咁啊我哋長遠嚟講咧，仍然都認為咧可以繼續向上挑戰。咁只不過而家咧就守住呢個248呢個位置。咁上個禮拜其實咧係一個好事嚟嘅，因為佢始終企翻上248樓上。咁但係如果下個禮拜咧佢都上唔到254樓上嘅話咧，
咁有機會咧佢會再挑戰一次248，甚至乎可能會回翻低少少嘅。咁所以254呢個位置非常之重要啦，同埋248呢個位置係啦。咁睇一睇下個禮拜可唔可以企到上254樓上收市，企到上去嘅話咧，咁就會比較上靚仔啲。咁但係如果佢真係頂住咗254上唔到嘅話咧，咁就有機會咧又會向翻下邊睇嘅，係啦。所以咧我哋下個禮拜啦，都係嗰幾個位置噶啦。第一個就係254，第二個就係248，第三個就係24630啦。咁大家啦，如果認為Garden嘅分析啦、方向啦對大家有幫助嘅話咧，咁就可以選擇加入呢個 YouTube 嘅會員去支持Garden呢個 channel 啦。咁你加入咗之後啦，咁Garden每一日咧都會 update 一啲影片啦，例如呢個黃金嘅影片啊、美股三大指數嘅影片啊，甚至乎上個禮拜嘅假期前嘅 quick update 啊，同埋一啲咧可能白銀市場嘅影片啊，都會 update 大家喺會員專區度嘅。咁加入嘅方法好簡單，只要你去翻Garden嘅 YouTube 主頁啦。咁下邊咧有個加入嘅掣嘅，咁只要撳翻嘅話咧，咁就可以加入翻呢個 YouTube 會員啦。咁每一日都會收到Garden最準確、最 update 嘅金融市場資訊啦。咁都會分享當日我哋嘅做法點樣做啦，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啦，甚至乎一啲重要位置喺當日嚟講係比較上更加要睇實嘅話咧。至於另外啦，咁大家如果係對 trading 有興趣嘅朋友仔咧，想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喺市場做 trade，街住大家去獲利嘅話咧，有條 link 嘅叫做 Telegram，咁大家可以撳翻嘅話咧，就可以聯絡翻Garden，咁Garden就再睇一睇有冇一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咁係啦，講翻我哋嘅港股啦。頭先所講啦，我哋有3個位置，下個禮拜都要睇重254、248。同埋一個位置24630啦，最好啦，佢能夠爬到上254樓上啦，確定咗喺樓上嘅話咧，咁我哋未來後市會向翻好啲嘅，就睇一睇有冇機會向258呢個位置挑戰，係啦。咁所以下個禮拜啦，如果上到上254咧，咁我就會喺樓上 look for 啲買入信號，就睇佢258。咁但係如果萬一佢上唔到上面嘅話咧，咁你話做沽得唔得咧？其實咧係有條件可以做沽嘅，咁但係咧因為始終咧你要睇水位得唔夠唔夠，因為咧254樓下。呢個非常之重要嘅地板就係248，咁譬如你越接近低嘅位置去沽嘅話咧，你一沽就沽正個底啊，咁所以我就唔會話太建議大家去追沽嘅，係啦，因為暫時嚟講248始終都係個大位，未成功推咗落去樓下，但係你成功推咗樓下睇淡嘅朋友仔咧就會更加好啦，有條件咯，咁所以咧如果下個禮拜佢喺254真係見到佢上唔到啦，開始喺接近254成為咗天花板之後咧，有啲，但其實而家已經有天花板啦。咁如果上唔到嘅話咧，有少少價格走勢咧，即係如果上個堂同學仔就會清楚知道啦。有少少價格走勢轉落嘅話咧，咁可以嘗試一下睇一睇有冇機會咧，可能去翻呢個位置248。咁但係暫時做沽嘅話咧，就即係一個藍色箭嘴啦，就比較上風險大啲啦。咁所以就大家要即係留意注意風險啦。同埋藍色箭嘴代表咩咧？就係代表有機會真係唔到個地方就會突然轉嘅，咁所以大家就要即係做足心理準備啦。咁有啲咩唔對路嘅，真係避一避走咗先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去到248，佢真係又 hold 住咗咧，成為地板咧，咁有機會咧呢啲位置做咗啲買入信號 support 嘅話咧，都係可以有機會向翻上嘅。咁其實呢個部署咧向翻上咧，其實上個禮拜就係 exactly 我哋嘅睇法啦。喺248樓上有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咧，我哋就會睇到254。其實上個禮拜就 exactly 又係248樓上就去到254就停咗度，上唔到係啦。所以啲位置咧都暫時嚟講啦，都係比較上即係停一停啦，都係準確啲位置啦。254跟住去到248，跟住下邊就24630咁樣係啦。咁但係如果萬一咧下個禮拜咧佢再進一步推落248樓下咧，咁就一定係睇24630啦。咁但係248至到24630咧就比較上窄幅啲啦，200點啦。咁所以就比較上一啲快手嘅朋友仔就有條件可以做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等佢24630確定咗樓下咧，咁我就睇到佢243啲位置啦。咁243再落嘅話咧，就係24000嘅啦，呢啲位置啦。咁記得24630至到248樓下咧，咁就大家要真係做咗安全措施，唔好怕Garden長氣啊。因為上次咧都收到有啲朋友仔話Garden哇好長氣喎，你講呢個分析嘅話，咁但係冇辦法啦，因為始終呢啲重點嘅嘢咧，希望大家再三提點大家啦。咁係啦，盡可能都簡潔少少啦。希望大家見諒啦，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嘅，係啦。所以下個禮拜睇住幾個位置，254樓上樓下，248樓上樓下，同埋24630嘅樓下啦。係啦，暫時港股就咁樣睇住啦。咁你話呢個 overall 大 picture 嚟講咧，暫時都係向，即係我自己認為啦，都係後市嚟講都係可以向上。只不過個 timing 上面呢樣嘢，個時機啊，究竟係咪而家呢刻即刻轉翻向上咧？即係好似上年咁樣，某啲月份
好明顯上緊樓梯級嘅。咁嗰時咧就真係一個好嘅 timing 繼續進攻嘅。跟住去到譬如9月份打後啦，10月份見到，咦佢真係唔繼續上咯，開始落翻樓梯級，甚至乎有個大位就係如果大家睇開嘅話就268啦呢個位置啦。咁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啦？咁啊268樓下跌翻落樓下咧就顯示到價格走勢咧就開始唔會喐噶啦。咁喺嗰段日子咧，譬如9月、10月、11月、12月，甚至乎今年嘅1月咧，都同大家講，我哋暫時都唔會話特別太進取進攻住嘅。咁但係開始上翻樓梯級嘅話咧，咁啊1月中左右啦，咁啊企到上去重要位置樓上咧，咁嗰時咧就唔同講法啦。即係譬如再上埋上268樓上，咁啊曾經進攻過一段嘅，咁啊去到28000，咁啊但係之後咧就開始又落翻樓梯級啦，268又守住咗，咁啊上唔到。純粹一個禮拜衝上入邊之後咧就唔繼續 follow， 咁啊最後咧由呢個268啦大天花板啦就去翻下邊258啦，跟住之後就248啦，咁啊落翻幾個樓層啦咁而家就基本上咧其實嚴格上嚟講都係嗰3個樓層嘅大樓層，就係258、268，跟住之後咧下邊咧呢個4樓啦，五樓4樓，4樓就係268至到268至到258，跟住之後咧就3樓就係258至到248係啦。咁而家未正式落翻落去2樓嘅，咁所以如果落翻咧就係下邊248同埋呢個位置24000啦，係啦。咁啊其實都係圍繞住呢3個樓層噶啦。咁啊由上年9月開始到而家呢刻都係啦。咁啊所以暫時啦港股嘅分析就係咁啦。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啊影片最後啦，咁啊如果大家係家庭嘅聽眾朋友咧，有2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嘅。咁呢間就係 Pet 不鬆，係家庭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咁啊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咁啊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咁大家如果想一路做交易，一路有呢個錢收嘅話咧，每一日咧咁啊大家就可以攞呢一個優惠啦。咁第二個優惠啦，佢就可以贊助利用呢個付費版面嘅 Trading View 嘅。咁啊應該可以去到 Premium 級別嘅。咁大家如果係家庭聽眾朋友又想攞呢2個優惠嘅話咧，咁就可以下邊有條 link Telegram 聯絡家庭，咁家庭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2個優惠啦。好，咁啊影片最後啦，咁啊問大家有一個問題，咁啊大家認為4月份港股能唔能夠扭轉翻3月份嘅跌勢，企翻上254樓上，然之後咧展開下一個動力向上走呢？定係唔係真係要跌落248樓下，需要多少少嘅回調先至可能重新 pick up 一個動力，留待之後一啲月份一啲日子先至再向翻上走呢？咁啊大家歡迎喺下邊留言區發表大家嘅意見啦。咁啊最後啦，希望大家睇完影片嘅真係慷慨撳個 like 啦，點個讚啦，同埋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留言啦，記得分享埋俾大家炒開港股嘅朋友仔啦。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最後祝大家呢個假期快樂啊！